唉，韓國真係好卷啊！頭皮要管理，頭髮要管理，皮膚要管理，條頸要管理，牙要管理，手指要管理，咩都要管理。而家係連隻眼都要管理。今次嚟到位於江南嘅眼科醫院，你哋有20幾年嘅醫療經驗，連藍田 Infinite 嘅成中都嚟過啊！其實眼呢，你好似洗牙咁樣呢，都要定期1年管理2-3次嘅，咁就檢查一下，順便做一個乾眼症治療。首先呢，就係填寫基本嘅個人資料，然後呢，就會進行一系列嘅精密檢查。精密呢，唔係個口頭講㗎，當日係影咗1台機、2台機、3台機、4台機、5台機，跟住呢，就帶咗我去個小黑房嗰度呢，繼續檢查視力測試、紅綠測試、閃光測試、慣用眼測試，成套檢查落嚟呢，差唔多成40分鐘。重點係，我覺得佢好溫柔啊！本來我好怕呢啲嘅，但我覺得佢好溫柔，慢慢呢，他很像在哄小孩。鼓勵我，還要鼓勵我。전화오세요. 그렇죠. 양반. 좋아요. 所以令到我唔咁驚。我而家嚟見醫生啦，咁我好緊張，唔知我有冇老花。到我見醫生，比較緊張。醫生咧係可以講多少少普通話，因為佢台灣讀嘅書。여기 보시면은 이제 설명 좀 해줄게요. 신경은 괜찮아요. 공반 변성도 없고 혈수량이 좋아요. 仲有我最擔心嘅老花問題啊！ 보안 자체는 아직은 그 피해는 없어요. 건조증 때문에 커져 보여가지고. 咁就建議我咧先做呢個乾眼症治療，可以咧大大咁樣減輕咧而家嘅唔舒服啦。咁下支影片咧，我會同大家分享呢個乾眼症嘅治療過程。咁嗰隻眼輕咗好多咁，唔想錯過嘅話咧，記得追蹤我啦！我係 K Guruso 嘅 Aria，追蹤我一齊變靚啲。